咩係咯？嗱，佢係蝶形花，佢係蝶形花科嘅。其實蝶形花科係以前係叫豆科，豆科所以咧佢用夾豆嘅，用夾豆。蝶形花科咧係唔係講佢嗰個花咧開出嚟嗰個花係啦，好似碟咁係？係啦。明白。係咩打開係嘛？係港鐵裏邊嘅慘啲花係似其實蝶形花有規定嘅，有咩龍瓣啊、乜側瓣啊，好多，因為我打俾大家睇下個規定。嗱，呢個就係俾大家知啫。嗱，佢樹幹都得嘅，落地式嘅。你行山有機會見到嘅，我見過2次嘅。呢度一棵一係兩棵？一棵嚟。一棵咁佢可以分叉嘅。佢喺度邊兜咗？其實咁係好危險就。唔正常啊！唔正常，好危險。遲啲咧，佢再大啲呢度咧，會慢慢脹大咧，會影響啦。咁樣影到影到 OK。佢上面都有。OK 得。呢啲係霹靂咯。幾靚啊！霹靂咯。霹靂啊！係點啊？活到有冇害？其實佢冇大害處唔會，因為佢不過佢個吉咗落去嗰個樹皮度，可能會整傷有少少都唔定。OK 好啦。佢係針㗎嘛，有針㗎。